呢道菜呢，順軒開咗幾多年就賣幾多年，成個澳門出晒名㗎。哇！呢個膠質真係冇得頂啊！哎呦，我屌！嗱，食嘢呢就食味道，睇戲睇全套。大家好，我係順軒太陽哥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道呢順德菜嘅代表作水庫魚頭焗雞。嗱，呢道菜呢就係我哋順軒嘅招牌菜之一。咁我哋而家廢話少講，開波！嗱，呢個呢就係水庫大魚頭，咁呢個魚頭呢大概有斤零重，呢個呢就係成條魚最靚嘅部位。嗱，呢隻呢就係閹雞啦，即係等於我哋廣東人講嘅扇雞。咁呢我哋就選用咗大概養咗180日左右嘅，咁焗出嚟嘅雞先好食，皮脆肉滑。點解啲順德菜會咁犀利呢？就係因為我哋每個細節都要做到極致用心。呢個菜喺順軒賣咗咁多年，都仲咁受歡迎，係有道理嘅。嗱，好多人食魚呢就係怕腥嘅，咁我哋俾少少鹽、生粉、燒酒撈一撈佢，再沖乾淨佢，咁樣食落去呢又香又滑，仲唔會腥。想魚頭入味又要好食，咁最重要一步而家嚟啦，一定要吸乾晒啲水分，咁樣煎出嚟嘅魚頭先至夠香。OK， 好，而家我哋開始撈味啦。首先呢，放鹽糖，我哋順德菜一定要有糖，因為糖呢可以起到一個中和嘅作用，帶出食材本身嘅鮮味。嗱，撈雞都有好講究㗎，只要個生粉呢唔可以放太多，太多嘅話呢就會黐粒粒，好容易燶嘅。嗱，個魚頭已經撈好味啦，咁我哋而家燒熱隻鑊，開始落油煎魚頭。嗱，煎魚頭呢就唔使煎咁熟嘅，因為佢一陣仲要焗嘅，大概煎到4、5成熟呢就 OK 嘅啦。其實煎焗呢都好有講究嘅，第一控制好成個火候同溫度，差1分鐘就係天差地別嘅。第二就係點樣煎得焦香入味，呢個做法呢就叫先煎後焗。頭菜葱頭，想食辣嘅就放啲小米椒。嗱，最關鍵步就嚟啦，請翻啲順德好朋友冚蓋焗佢4分鐘。嗱，呢個呢就叫焗啦，冇少睇呢個焗字啊，佢係粵菜嘅精髓嚟㗎。因為啲魚差唔多熟啦，啲酒索晒入去，啲魚更加香，焗出嚟嘅魚又冇水，又更加乾身，鎖住啲肉嘅鮮味。哇，吱吱聲響啊，一滴水都冇。食啊！嗱，而家試嚿魚先。哇，成條魚嘅精華喺晒度，焦香又嫩滑，呢個膠質真係冇得頂啊！你睇下嚿雞幾有食肉，好入味啊，又香又滑，雞有雞味。嗱，呢個魚頭焗雞呢就已經大功告成啦。天氣凍凍地，喺屋企做翻一味呢個魚頭焗雞，絕對冇得輸啊！